歡迎光臨芙蓉鎮。好靚嘅 hotel 啊！你睇，我哋本來咧就係細間少少嘅，喺 upgrade 咗俾我哋有2張床嘅，1.5啊2張大床，因為本來一張細床同埋一張大床嘅，so 佢有個 basket 啦，之後有個電視機啦，有嗰個 WiFi 嗰啲電視機，同埋之後有水啦，肯定有噶啦，同埋一個 mini 雪櫃啦，係雪櫃真係好 mini 嘅。佢最重要嘅嘢係咩咧？佢有一個大balcony，佢個 balcony真係好靚喎！你睇有一個肥仔喺度坐住，舒舒服服喺度瞓緊覺啦。Hi 肥仔，Are you enjoy it? Yeah, not really because you just said that. 因為佢死話唔愛爬樓梯啦，但係因為雕到佢最高咧，所以景色係超級靚嘅，你哋可以睇。呢個係講話可以睇個瀑布嘅。即係夜晚嘅時候，呢個燈光會好靚咯。入咗之後，其實我覺得幾靚下啦，幾舒服，因為係一個大balcony。So 仲有一個地方可以俾你飲下茶啦，捉下棋係嘛？飲下茶咁啦，有個燈光。So far 第一個 impression 我哋覺得幾舒服啦。到時再住咗之後再 share 俾你哋啦。呢個就係 hotel 嘅景啦。你一打開出嚟就爆嗰啲，你可以睇到咁靚嘅景啦。之後有隔離嘅房啦。